大家好，我係 Mr. Manso， 今日會為大家講呢就係 S5 嘅Mastering Math Exercise 15B Permutation 嘅，我哋審一審題先啦。Neo has 5 number class marked with 0, 4, 5, 6, and 7. Part A. How many 4-digit number can be formed by selecting 4 of the cards and then arrange them in a row if 0 cannot be the 1000 digit? A part 嗰度呢，佢話組一個4個位嘅數字啦，咁千位當然唔可以擺零啦，係咪？咁我哋幅圖呢，就先交代咗呢，第一個位就係非零數字，當然有4個選擇呢，就會係4啦、5啦、6啦同埋7嘅。去到第二關都係4個選擇喎，點解呢？第二關我哋可以用翻零啦嘛，咁咪一個啦。咁第一關你4用其一啫嘛，咁仲剩其3有 remaining 3，咁1加3咪又係4咯。之後嗰兩關就簡單啦，4用完得翻3粒，3用完得翻2粒，咁個4關咪即係抽4次獎咯，個關咪即係乘咯。OK， 咁所以你可以寫4乘以4乘3乘2，又或者4乘以4P3都得啦。答案都係96。Part A 搞掂啦，跟住到 Part B 啦。How many 4-digit number formed in A are divisible by 5？要俾5整除呢，我哋呢就要分開兩隻 case 諗嘅。第一個呢就係嗰個個位數字係5，當然就可以俾5整除啦。但係仲有另一個 case 喎，就係個個位數字係0，都可以俾5整除嘅。考慮第一個 case 先啊。咁個5擺尾呢，咁第一個選擇啦。咁5，咁前邊呢度呢，頭關呢，而家呢就除咗5之外，又唔可以用0呢，就得翻3個選擇。至於第二關呢，由於第一關剩翻2個 number， 再加翻0呢，又有3個 number 嘅。跟住到第三關呢，當然得翻2個選擇啦。咁第一個 case 我哋就搞掂啦，就係第一關有3個選擇，第二關3個選擇，第三關有2個選擇，最尾個關得翻1個選擇。至於呢另一個 case 啦，就係個0擺喺個位度嘅，咁啊最簡單啦，就有1個選擇先啦。咁至於翻返去第一關啊，簡單啦，冇咗0當然4個選擇咯。咁啊第二三關就得翻3同埋2，咁啊非常之straightforward 啦。咁點計呢？兩關你都識計嘅，不過問題嚟啦，最尾係加減乘除呢，答案當然係加啦，因為係殊途同歸啊嘛。OK， 兩隻 case 都可以達至 divisible by 5嘅。OK， 殊途同歸我哋教咗係加埋佢嘅，即係個不同嘅方法都係由0開始去達至最後結局。OK， 咁我哋就將呢兩個不同嘅方法加起佢，所以個最後答案呢就係42啦。OK， 咁呢條數講呢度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